中星慈善社喺1915年創社，當時由粵劇界4位前輩陳兆棠、錢廣仁、李善興、何澤文先生創辦，發揚傳統戲劇，展開公益慈善事業。中星慈善社嘅社名源自杜甫嘅《遊龍換鳳仙子》入面欲國民臣忠，令人發心醒嘅詩句，帶出中星有國迷勸善嘅意思。另外，傳說戰國時期萬常軍門下有食客3000，府中廣大而人多勢眾，每逢用膳都要擊鐘召食，故此中星又有疏財仗義、博愛為懷嘅含義。中星慈善社開社110年以嚟，以教育、社會、安老以及救護4大核心服務，致力為不同年齡、不同需要嘅市民提供最貼心嘅支援。隨着香港人口老化，安老亦都成為咗中星嘅重點服務。中星慈善社配合政府居家安老為本嘅政策，陸續喺社區開辦咗好多間安老院、護理中心、鄰舍中心等設施。中星一直奉行興學育才、服務社群嘅理念。我爺爺陳守仁博士對呢個理念都係深感認同。佢唔單止喺1994年加入中星慈善社，到而家仍然擔任總監嘅一職，見證住機構跨越新紀元。而家老友記可以喺熟悉嘅社區安享充實愉快嘅晚年。我相信呢個亦都係爺爺同埋每一位中星人嘅心願。我加入咗中心呢個家呢，就近8年啦，參加過魔術啊、舞蹈啊、中國古鈴啊、唱歌表演之外呢，仲係中心呢擔任過活動嘅主持，參加咗中心嘅義工服務，自己嘅生活呢都充實咗好多。我喺60歲就開始加入呢個中心啊，到而家咧已經係做咗18年嘅義工。中心咧舉辦嘅各種嘅活動啊，我幾乎都有參與嘅。有陣時會上門去探訪其他嘅老友記啊，同一位獨居嘅長者咧就特別投契嘅，感情就好似同屋企人一樣咯。1989年，我同母親胡陳金枝女士一同捐出港幣240萬，支持中星嘅教育服務。中星慈善社胡陳金枝中學係以我媽媽命名，對我嚟講唔單止係一份紀念，更係將佢關愛他人嘅心意延續落去。Our school, Chung Sing Benevolent Society, Mrs. Aw Boon Haw Secondary School, has always carried forward the society's spirit of education and care. In recent years, our students have achieved outstanding results in STEM education and the World Robotics Championship. The school also puts great effort in creating overseas learning and exchange opportunities, nurturing young talents ready to shine in the 21st century. 非常感謝學校給予我呢個機會，可以榮獲陳守仁博士獎學金。呢一份禮物唔單止係對於我過去學習嘅肯定，更係一種激發我發掘自我潛能嘅鼓勵。我要特別感謝陳守仁博士獎學金和我的學校，感謝老師們的細心指導以及同學們的互相幫助。正是因為有了大家的支持，我才能在學習的道路上不斷進步。
中星慈善社嘅社會服務與時並進，其中顏劉昆珠社會服務中心推行嘅終身教育服務，就鼓勵老友記發掘新嘅興趣同埋技能。而觀塘區嘅青少年活動中心，亦喺香港童軍東九龍第28旅嘅集訓基地。我嘅大伯父劉培軒長老同埋我爸爸劉永生醫生咧，就曾經以劉兄弟嘅名義捐獻，開辦中星慈善社劉培軒安老院，為長者提供住宿同埋照顧服務。而多位劉氏家族成員咧，亦紛紛出任中星慈善社嘅義務醫生。1948年同1949年喺聖約翰救傷隊總部批准下，我哋相繼成立咗聖約翰中星慈善社救護男女之隊。當時嘅隊員個個都係放咗工後或者週末假日輪流去中星泳棚當值，真正體驗咗救急扶危嘅精神。我喺1971年加入中星隊，轉眼就服務咗46年。最難忘嘅回憶之一就係見證咗我哋嘅藍隊代表遠赴紐西蘭參加國際賽事。嗰個年代能夠代表香港出賽係一件好光榮嘅事。8年中星，厚德載物。未來中星慈善社會將服務拓展至港島區，透過成立社福健康中心，強化社區醫療應變能力，為廣大嘅市民作出貢獻。同時間，本社亦會緊隨社會步伐，推出創新嘅社會服務，惠及唔同嘅年齡同社會階層。例如近期舉行嘅寵愛無邊界星伴同行慈善步行日，就係專為日漸增多嘅無孩家庭而設計活動。而本社亦引入咗更多樂齡科技，務求藉着科技而提升老友記嘅生活質素。中星會繼續秉持慈善安老教育全方位嘅理念，聯同本屆董事會成員精誠合作，凝聚社區關愛，感恩各界支持，令善星繼續傳揚。中星響徹百一載，愛心傳承。跨世代。中星響徹百一載。